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史萊姆啦，非常之勤力啊，係啦，大家見到而家係早上5點半啊，我4點開始打到而家，係啦，咁因為頭先錄嗰段片啊，就係高級嘅火機啦，係啦，咁大家先睇呢個高級嘅短片，再嚟睇我哋超級嘅短片好唔好？如果你未睇嘅話，係啦，咁我就開波啦，好啦，呢個第一 turn 嚟嘅，係啦，就係超級嘅第一 turn啦，冇錯。咁我帶咗呢隊呢，就係遊俠 Mix 呢個妖精隊，好特別呢。其實唔特別，我之前都用過。呢隊係比較穩陣嘅隊嚟嘅，點解呢？因為點解光柔隊長呢？純粹佢係用嚟鏟血嘅啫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佢嘅血量非常多啦。咁啲坦技呢，咁就係佢主動技啦，佢隊長技就好好啦，咁就係叫做唔知乜鬼嘢，唔記得咗。總之就係令到我哋 combo 加嘅 percentage 會多好多啦，咁就加400% 啦。咁我幾中意用嘅。我用人哋一隻係點解咧？因為我自己一隻好低呢，人哋一隻高呢，呢隻好勁，呢隻滿等嘅，佢嗰隻。轉錯咗添。嗱，哇，都打得幾快，都真係打得幾快。我使放翻慢少少嘅，因為我驚又係驚機械獸啊！我啲機械獸呢，好鬼好打，俾佢殺鬼咗，就冇啦。但係好似放慢到嚟打喎，咁抽得嘅呢啲嘢，犀利啊！好靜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發覺我打打下我唔記得自己我而家錄緊片，所以突然好安靜，加上我而家屋企呢個時間又非常安靜，一靜啦，夜媽媽瞓晒啦啲人，幾勁，9 combo。哇，都幾痛喎！哎呀，轉錯咗呢白痴，是但。轉錯豬奶冰加嘗試。卡森豬亦都係冰加嘗試，好在伊莎貝爾啱啱儲滿技。我先唔怕你哋，幾勁！真係幾好用，伊莎貝爾個技能，主要係快啊，儲得快。佢俾水泥真係，用水泥20 turn，佢16 turn 啫。唉，快啲殺隻！
我哋輕鬆好多。如果唔係佢都壓力甚大，對呢隻乜嘢？搞掂，跟住可以輕鬆啲啦，打得。呢隊唔知超級咧，用翻呢啲暴力隊打唔打得過咧？或者呢個反傷隊打唔打得過咧？即係今次試完呢個嘅呢一隊啦，呢隊穩陣隊啦，試啲冇咁穩陣嘅隊先，睇下過唔過到。係啊，咁今晚就出住呢個穩陣隊先啦，因為務求可以出完我就有得瞓。其實我好眼瞓嘅，頭先我幾點啊？12點幾，瞌着咗5分鐘，唔小心。其實我要做嘢可能先講咗，但唔小心瞌着咗5分鐘，跟住即刻窒醒，唔掂，要繼續做。真係好佩服自己堅韌嘅意志力。好勁，10個空寶，11。借用1個技咋，幾鬼勁！係啊，今日咧我喺 Facebook，即係有啲人有我 Facebook 啦，咁我其實 po 咗張相。大家可以喺我 Facebook，其實我成日都喺 fan page 度留言嘅，大家中意可以喺度，唔中意就唔使喺度啦。係喺度。咁話説咧，我今日咧有個叫咩咧？叫做有個表演啦，咁咧唔係啲咩特別嘅表演，純粹係啲即係啲小聚會嘅表演啦。表演啲咩咧？並唔係表演玩 TOS 啊，超低能成件事。係表演我以前有夾 band，其實我已經好耐冇夾啦。咁亦都小弟亦都唔係好叻啦，喺個音樂造詣方面係啦，即係一直都屬於一個流羅級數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有個聚會啦，就預備一 part 表演送俾個朋友咁樣，咁咧就好開心咁同啲朋友咧，就禮拜6夜晚就走咗去夾咗3個鐘 band。咁咧係啦，至於夾啲乜嘢咧，我遲啲打算 po 上嚟，係超級正，係啦。可能你覺得唔正，但係我覺得好正嘅一啲嘅嘢啦，係啦。咁至於咩就保持神秘。咁睇下有冇人有再提呢件事啦。如果有人再提呢件事咧，我就會 po 啦。如果冇人提，我就算啦，就放棄佢啦。我當我自己自嗨算。掛住講嘢，我係完全冇睇到我打到幾多嘅。第8關都比我想象中快啊！果然犀利呢隊。我初就諗住錄大佬嘅啫，不過算啦，錄埋啦，應該都唔會好長啩。好彩咁出嚟又唔係真係好長，係咪呢？我都唔知錄咗幾耐，因為掛住講嘢，唔知道時間過咗。好似第9關有啲特別嘅，頭先阿 Jo 同我講第9關，等睇下先。係啦，冇錯，我第9關係3隻 CD1 嘅巫女，1隻4000啊，黐線，打4000幾痛。所以一陣入到去二話不說就開技，如果唔係真係俾佢 SM， 好快死。呢隻嘢都打幾痛，冇心珠冇搞錯。果然啊，見到啦，呢個恐怖魔女 CD1 攻擊4030，
呢個時候呢，用咩技好呢？真係唔知用咩技好。呢個咯，用完就可以放埋嚟打啦。哎呀，失敗咗嘅神級斜轉，失敗咗。啱啱有一下發吽豆，唔知做乜停咗喺度轉轉下，可能我硬係一隻，唔會一樣打高級致死啩。好啦，佢下一turn就打我啦，3隻4，幾多？3隻4先加埋，應該打唔死我。咁唔知我打唔打死佢咧？哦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好啦，打大佬成功。呢隻係非常之惡嘅大佬，佢攻擊力應該有8000 CD1。咁喺我呢隊之下呢，就應該壓力不算太大嘅，應該啊。呢隊因為曾經喺輪迴過龍王嘅，所以應該壓力不大嘅。但係真係好驚打啲 CD1 嗰啲嘅，好鬼難打啊 CD1 嗰啲。我應該用技啦，我頭先我唔記得開啊。呢時候梗係開水油啦。哇頂！卡心豬真係極賤咯。而家好認真地打。雖然我認真去打，但係我都係冇諗我去轉支嘅路線，因為平時我都係唔係好諗啲路線，轉咗幾多，都唔知諗咁耐，咁好攰。同埋我成日覺得有時諗得耐呢，未必真係轉到咁多啊，所以都係嗰啲叫咩？即係睇嗰啲叫咩？即係咁啱得咁巧啦，轉到就轉到，轉都算嘅。轉錯，搞掂。搞錯啊！之後 combo 都唔跌俾我。冇咁衰搞。好。喂，我有2個減傷，2個控場，應該好穩陣先係。不過我唔應該咁快用，我應該等緊急啲時候先用。有啲太心急啦，我覺得。唔知啊，我個習慣係咁，唔知大家嘅習慣係點。我用技係真係有時，尤其是呢，控場啊或者彈機嗰啲咧，有時成日都唔記得用呢，真係我成日都想留咯，唔知留嚟做乜嘅。我係覺得有啲緊張關頭先用會好啲，因為成日覺得
佢啲位留翻一啲特別嘅位用會好啲。但係發覺咧，有時到死嗰刻咧死咗啦，都唔記得用，超低能。點好咧？咁樣咧？哇！咁快用完啦，我個呢個技，呢個技就差唔多儲翻滿啦，真係好。嗱，我轉嗰時係冇諗到6個 combo 嘅，轉完先知6個 combo。嗱，呢個4個啦，轉得唔好啦，淨係冇諗過點樣轉嘅效果啦。差唔多啦，呢個所有技已經儲完啦，我就開呢個所有技啦，真係屈機，雙水油真屈機。而家回血添，屎火！用完啦，我嘅油。應該帶隻咩過嚟？帶多隻暗油，咁就可以慳翻啲時間，實際慳好多時間。又用又儲完後又可以用佢，幾好。哦，耶！計錯數添，用埋水啦。打到啲呆，好眼瞓可能。唔好意思啊，悶親大家，我都真係覺得好眼瞓。唉，打呢鋪打機我都唔知，已經5.8啦，5.8個字啦，都真係好似打咗好耐。轉好，又等 combo， 真係好鬼長，嘆幾個招極，成日轉完都好多時間值。掂啦，重點，仲鬼多技剩，仲有呢度真係穩陣，穩陣到爆。如果有呢啲卡嘅話呢，就不妨升翻隊嚟玩下。差唔多啦，完啦，我有得瞓啦，幾好。跟住沖涼添啊，跟住仲要沖涼，好鬼熱啊！
呢隊嘅容錯率好高，用鬼埋呢幾樣先。耶！裝作興奮，啲卡非常好。係啦，咁今晚呢就成績就係初級、中級、高級、超級各打一場啦，總共跌咗幾多張？2張火機龍嘅卡片，等等。係啦，多謝晒風色旋律，去令我有呢個滿等嘅彈幾用，真係好開心。頭先我揀回復力嘅時候 short 咗，好，再揀呢個先，睇下先。我打4場，總共打咗啲乜嘢翻嚟呢？好啦，而大家所見就係呢堆嘢啦，2隻火機，基本上其他都係啲素材啦，冇乜特別，就係咁。好多謝收看，拜拜。咪住，subscribe 我 YouTube 啊，拜拜。